我哋咧係中華基督教禮賢會香港堂，好感恩咧，今年咧可以咧參與喺呢個禮堂裏邊咧，用我哋教會呢個地方咧去做一個培靈會嘅轉播站。咁我哋見到咧培靈會喺即係咁多年啦，喺香港咁樣去聯繫到唔同堂會、唔同宗派嘅弟兄姊妹，有一種一齊同心去追求神嘅呢一種嘅屬靈嘅氛圍嘅建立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覺得係即係香港培靈會其實對我哋好多嘅信徒，其實包括自己細個參加培靈會，聽好多培靈會嘅道，都係好有牧養嘅啊！咁甚至乎其實自己而家出嚟牧會，其實每一年自己去聽培靈會，其實對自己嘅生命咧都係每一次都係好多嘅提醒嘅。我哋見到咧好多弟兄姊妹其實喺培靈會嗰段嘅期間咧，其實有嗰種嘅氣氛，大家一齊去追求神咧，其實係好好嘅。即係好多弟兄姊妹其實被鼓勵咗咁樣去參與咧，其實佢哋唔會覺得好辛苦嘅，好多時都反而咧覺得係好有得着。今年8月1號至10號，約定大家返到嚟教會禮堂，讓我哋一齊喺呢一度同其他弟兄姊妹肩並肩咁樣去領受神嘅話語。